復活期第7周星期4，恭讀宗徒大事錄。那時，千夫長願意知道保祿為什麼被猶太人控告的實情，就解開他，並命令司祭長及全體公議會集合。隨後將保祿帶下來，叫他站在他們面前。保祿一看出他們一部分是撒杜塞人，另一部分是法利塞人，就在公議會中喊說：諸位仁人弟兄，我是法利塞人，是法利塞人的兒子。我是為了希望死者的復活，現在受審。他說了這話，法利塞人和撒杜塞人便起了爭辯，會眾就分裂了。原來撒杜塞人說沒有復活，也沒有天使，也沒有神靈；法利塞人卻樣樣都承認。於是喧嚷大起，有幾個法利塞黨的經師起來力爭說：我們在這人身上找不出一點過錯來，或者有神靈或天使同他說了話。爭辯越來越大，千夫長怕保祿被他們撕裂，便命軍隊下來，把保祿從他們中間搶出來，帶到營裏去了。次夜，主顯現給保祿說：你放心吧，你怎樣在耶路撒冷為我作證，也該怎樣在羅馬為我作證。上主的話。今日呢段聖經呢，係比尋日嗰段聖經呢係跳過咗一個段落嘅，講到呢，保祿呢已經喺千夫長嘅手中。喺呢個時候呢，喺見到呢，千夫長呢似乎都好想了解究竟呢班嘅人點解要去誣告保祿呢？咁樣，咁所以呢，佢就將保祿呢帶到去全體嘅人嘅面前，裏邊有司祭長啦，同埋有公議會啊，同埋都睇到聖經裏邊講到有法利塞人啦，有撒杜塞人。但好奇怪，呢段聖經講到呢，保祿呢係一個好有智慧嘅人啊！佢一見到喺佢面前呢班嘅群眾有撒杜塞人、有法利塞人嘅時候，保祿呢就好有智慧咁，佢就話啦：佢話我係法利塞人，我為咗希望死者嘅復活呢，而家受審。聖經話，因為法利塞人同撒杜塞人嘅信念呢係有分別噶。撒杜塞人佢哋唔相信復活，亦都唔相信天使，唔相信有靈體。咁所以法利塞人呢，佢就好唔認同啦，因為法利塞人全部都相信有嘅。所以因為保祿咁有智慧嘅提出咗呢一句咁嘅說話，以至到令到佢哋呢，我哋俗語講就鬼打鬼啦，兩邊呢就拗餐懵。喺佢哋拗嘅時候，大家呢就以保祿呢成為一個嘅棋子咯，佢就喺中間咯。咁後來呢，聖經講到呢，呢兩班嘅人呢，哇，好喧嚷令到呢，令到大家產生好大嘅猜勁，並且大家呢去想爭取究竟呢邊個可以喺呢件事情上邊呢係實在係真理嘅。但係呢，我哋睇到喺呢個咁嘅爭論嘅裏邊呢，最終呢，呢個千夫長見到咁樣呢，就覺得唔對路啦。佢覺得如果再係咁樣爭辯落去，保祿呢俾佢哋撕開，所以佢就命令軍隊呢將保祿搶出嚟，放翻喺營裏邊。嗱，我哋呢明白到呢，我哋有時需要一份嘅智慧。冇錯，保祿呢其實已經喺千夫長嘅手下，但係千夫長其實對於佢嚟講呢，耶穌係冇威脅嘅，所以因此呢，佢都唔係話好似呢班人咁去針對保祿嘅。咁呢，喺呢個情形裏邊，見到法利塞人同呢班撒杜塞人大家喺度鬥爭嘅時候呢，就保祿反而喺中間呢，能夠化解咗當時呢群眾一齊對佢嗰份嘅壓力，而最終呢，透過千夫長嘅決定呢，佢被拉開咗，就唔使喺佢哋嘅呢一個嘅控訴嘅裏邊啦。
嗱，我哋呢，其實喺日常嘅生活裏邊呢，我哋都要好小心啊！呢個故事呢，其實我自己覺得好生活化嘅，就係對於一啲我哋喺教會裏邊、喺堂區裏邊一啲嘅辯論呢，嚇，我哋要知道，我哋要好清楚我哋所關心嘅係啲咩嘢。從今日嘅故事裏邊睇到，佢哋所關心嘅，其實呢，根本到頭來呢，嚇，佢哋本來係共同呢想陷害保祿嘅，但係最終呢，就係佢哋自己內鬥，佢哋內鬥，大家都一無所獲，而保祿呢，卻係離開咗呢個嘅困境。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喺生活中呢，我哋能夠清楚每一件嘅事嘅意義同埋目的，我哋亦都好清楚自己嗰個嘅角色。我哋應該要堅持啲乜嘢，唔堅持啲乜嘢，唔好因為一啲嘅無意義嘅辯論呢，而失去咗我哋嘅目標。讓我哋一齊祈禱。天主喺今日嘅聖經裏邊呢，我哋睇到保祿有聖神俾佢一份好大嘅智慧，喺咁艱難，好多人對佢嘅攻擊同評論控訴底下呢，佢能夠以天主嚟俾佢嘅智慧呢，去化解一切。亦都讓佢呢能夠得到你嘅照顧。喺今日聖經裏邊，喺第二晚呢，我哋知道耶穌顯現俾保祿，同佢講，佢話你放心，你怎樣在耶路撒冷為我作證，也該怎樣在羅馬為我作證。睇到原來主所愛嘅人呢，縱然喺艱難嘅當中，甚至保祿佢將會每一重比一重更加嘅艱難，但係主呢向佢顯現，俾佢呢能夠有一份嘅安慰，亦都俾佢有一份嘅把握。同樣我哋都求耶穌喺我哋生命中呢，縱然我哋喺艱難嘅裏邊，你俾我哋能夠見到你，讓你所俾我哋嘅安慰呢，就成為我哋面對艱難嘅力量，亦都成為我哋繼續呢去廣傳福音嘅一份嘅力量。多謝你聽我哋嘅祈禱，以上所求係因主耶穌基督之名，阿們。